Good morning， 早晨啊！琴晚咧，我哋就喺呢個蒙古包入邊瞓啦。不過咧，琴晚其實真係瞓得唔係幾好，因為琴日實在太凍啦。琴日係有兩張好薄嘅被，完全係凍到瞓唔着。攞啲衫嚟笠住個頭。不過唔緊要啦，一晚啫。而家啱啱叮咗個杯麵，可以食早餐。咁我食早餐先啦。好得個，你要唔要啲啊？我買係啦。喺個森林入邊，睇住個太陽慢慢升上嚟。又係我哋團友嘅 Jack Boyle 咖啡time。頭先飲咗杯蜘蛛網咖啡，整咗杯冇飲，好得人驚。呢一度咧其實係一個 RV park， 即係有好多人可以揸佢哋個 RV 喺度住幾晚啊，或者呢度隔離咧其實都有其他嘅 yard 喺度。跟住佢啱啱入嚟前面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仲有啲 cabin， 好多唔同嘅 cabin 俾人哋喺度租。琴晚太夜啦，所以乜都睇唔到。而家朝頭早就同大家睇下去完廁所翻嚟嘅人。跟住前面嗰度咧就係個屋仔咧，就係個廁所同埋沖涼嘅地方啦。其實呢度嘅廁所同埋沖涼房咧都算乾淨，不過咧佢就冇提供沖涼嘅洗頭水啊、護髮素啊、沖涼液嗰啲咩都冇。所以如果要沖一個舒服嘅涼嘅話咧，就要自備啦。不過除此之外咧，我覺得以一個喺森林入邊咁多人使用嘅廁所咧，佢保持得咁乾淨都已經係一個好厲害嘅成就。有隻鼠鼠喺度偷嘢食，嘿嘿 ，cute， 小心啲啦，拜拜。Yep. They'll see all of us. Oh, you hit a tree. 我哋頭先咧揸咗大概半個鐘頭嚟到呢個 Burnie Fall 嘅 Visitor Centre， 加州嘅 State Park。而家我哋準備去行呢個，唔知會唔會行個 loop 咧？但我哋而家就會行去睇個 fall。而家已經睇到嗰啲聲音啦。睇下先，原來咧個 fall 咧就係大概129 feet， 跟住池深咧就22 feet， 然之後咧水嘅溫度咧大概係42至48，跟住咧每日大概有100個 million 嘅 gallon 沖到落去底嗰度嘅。哇，好靚啊！準備俾你哋睇下。Ever since I was little, I knew what I wanted. I used to see it. 估唔到行咗條樓梯就睇到咁靚嘅風景。呢個瀑布好壯觀啊！哇，太靚啦嘛呢度！呢度實在太靚啦！呢個係我睇過最闊嘅瀑布，好壯觀啊！超靚，絕對要嚟到拉神嘅話，記住要嚟 Burnie Fall。專業攝影師影呢個 fall， 攝影師2號。好靚啊！跟住咧，除咗前面有個好靚好宏偉嘅瀑布之外咧，佢其實側邊呢個小瀑布咧，雖然睇得唔係好清楚，但係我肉眼睇咧，其實都覺得好靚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咧行緊一個叫做 Loop Trail 嘅小 hike， 大概係1 mile 左右。我哋咧就會沿住呢條側邊有河嘅地方，然之後咧就會行上頭先我哋見到嗰個好靚嘅 waterfall 嗰度，
佢好似會穿過一條橋咧，就會去翻我哋泊車嘅地方噶啦。所以應該係個輕鬆嘅 hike 嚟嘅。聽住隔離河流嘅水聲都好舒服。繼續行啦！我哋頭先過咗條好靚嘅橋，繼續行。Hello。Is he gonna touch the water? Oh my god, he is really gonna touch it. 呢個人落咗去掂個水。不過其實呢度啲水咧真係好清好靚，佢係由上面雪山溶落嚟嘅水，跟住去到地底嗰度咧，地下水 push 翻上嚟咧，就會變翻做呢個 waterfall， 跟住一路流到去下面呢一個河流嗰度咯。哇，好曬啊！差唔多行完啦。我哋而家咧其實係喺頭先睇嗰個好靚嘅瀑布嘅上面。我哋陣間咧會經過前面有另外一條橋，就過翻去泊車嘅地方，跟住就應該真係行完啦。呢度就係我哋頭先話行嗰條橋啦。跟住你睇下呢度幾靚，哇，好靚啊！瀑布又靚，而家瀑布嘅上游又係好靚。呢個少少嘅短山就行完啦。一陣間咧，我哋就會去埋 Lhasa National Park 嘅其他景點，好似話會去嗰個 Lava Tube 啦，同埋會去 Bompas Hill， 佢會去埋呢兩個景點，繼續睇埋落去啦。我哋嚟呢個 Burnie Fall 咧，果然係一個好出名嘅景點啊！入口呢度咧已經有好多架車喺度排緊隊啦，所以咧，如果你哋有興趣嚟睇呢個咁靚嘅瀑布嘅話咧，9點前早啲起身，早啲嚟到呢度，就可以避過呢個人潮啦。呢個係我哋頭先喺街邊 Friend J 奔跑，佢係買咗一桶呢啲10蚊一桶嘅墨西哥香料辣醬水果。試一啖啊！我就要試味啦。呢個係茶軒同埋茶妹。咩係茶妹啊？茶妹一係話梅汁。哦，茶軒同茶妹嘅西瓜。有咩表情㗎？你呢個咩表情？好鹹啊！咁唔係，我茶軒係鹹啊嘛。我真係唔中意，我覺得好奇怪咧，點解啲甜嘅嘢要加啲鹹嘅嘢落去？我係又鹹又辣又酸。係咯，點解咧？踢出人生嘅百種滋味。呢個太 complicated，我真係唔中意，真係接受唔到。我覺得水果咧就係應該食翻水果嘅味道，熟嘅水果我都唔係好中意食。事實證明我係唔中意食茶軒呢樣嘢嘅，放棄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到達第2個景點，就係去一個叫做 Subway Cave 嘅。基本上咧，佢就係一個 lava tube。lava tube 咧就係嗰啲熔岩穿過形成嘅一個通道。我哋嘅團友就話lava tube 咧係會完全黑色嘅，黑晒，因為完全冇燈嘅，所以咧就準備咗啲 flashlight 俾我哋。我哋陣間就可以睇下個 tunnel 究竟有幾黑，同埋有啲咩特別。呢個咧就係我哋陣間行嗰個 lava tube 嘅 entrance， 跟住咧我哋就會穿過呢條隧道，大概1/3 mile。哇！呢個就係個入口啦，入邊真係黑晒噶。哇！好犀利啊！我哋要 adjust 下隻眼先睇到嘢。哇！好凍啊！哇！啲溫差太誇張啦嘛！啲溫差太誇張啦嘛！我哋頭先喺上面嗰度行咗落嚟咧，跟住係即刻感受到呢度係好似開咗冷氣咁樣，同埋係陰風陣，真係有陰風陣陣嘅感覺咯，好誇張啊！係完全感覺到佢，即係我覺得起碼有十幾度嘅差距啊！哇！而家我哋入到越嚟越黑，入邊應該影唔到啲咩噶啦，因為要靠個 flashlight 嚟，同埋佢地下都有啲難行。咁我哋睇下入邊有啲咩啦。其實都感覺上好平滑咁樣，靠住呢個電筒都影到。哇，都好深啊！哇！
我而家喺個真係全黑嘅通道，應該睇唔到太黑啦，實在。不過呢個係個最大嘅通道。定住對我哋，哇！呢度突然間變到好矮啊！突然間落低，頭先嗰度就樓底好高，呢度咧好凹凸不平嘅路，所以都幾危險。絕對會蕩失路咯！如果我一個人嚟嘅話。我哋嚟到出口啦，都幾好玩啊！係個好特別嘅經驗，我第一次嚟呢啲 lava tube。除咗要小心地下嘅石，因為真係好唔平，好容易扭親之外，都應該會好舒服。不過我哋咧決定咗唔喺呢度行翻出去，因為出邊實在好熱咧。喺呢度咧係好似開咗冷氣咁樣，所以我哋就決定行翻過去。Lava tube， 而家有燈光啦，終於睇到自己拍緊啲咩。頭先嗰啲石頭咧就係咁樣噶啦，漆黑一片嘅 lava tube， 有趣。我哋行翻過嚟頭先嘅入口啦。如果離開拉城嘅話咧，我強烈推介呢一個景點。去完頭先個 lava tube 之後咧，我哋出翻嚟，超級曬，超級熱。頭先嘅免費冷氣冇晒，我哋而家咧就去到第二個 Lhasa National Park 嘅 Visitor Centre， 我哋就睇下有冇多啲嘅 stamp 同埋 sticker 啦。呢個 Visitor Centre 好可愛啊！Can I get a stamp as well? Yeah, of course. Thank you. No problem. Thank you。呢個咧就係我哋陣間要行嘅 Bumpus Hill Trail 啦，好似係3 mile round trip， 2個鐘頭左右。呢度咧就係個 Bumpus Hill 嘅 history 啦。喺1864年咧，呢個叫做 Kendall Van Hook Bumpus 人咧就第一次發現咗呢個會有蒸汽、熱同水嘅熱能 area 係嘅地方，我同你翻譯下。跟住咧，所以佢就將呢個地方改咗佢個名，係命名啦，以佢嘅名嚟命名啦。跟住咧，佢本來想喺度發達嘅，即係因為呢度有好多啲礦啊嗰啲咁嘅。但係咧，佢行下行下嗰陣咧，就唔小心踩中咗一啲好薄嘅 ground， 係即係嗰個地面嗰層嘢，跟住就踩咗入去，跟住個地面溫度有115度攝氏度，淥死佢。係跟住咧，佢隻腳就變成啊！呢個係佢嚟㗎？唔係，我係唔係咧，早啊！我信咗你一下咯。我哋而家行到落嚟呢個 Bumpus Hill， 睇啲水，一啲漂白水咁。我俾阿 J 傳染咗。你真係咧咁 natural 嘅嘢講到。哇！呢個景色嚟到啦 ，Bumpus Hill， 睇唔睇到啲煙啊？有啲似黃石公園嘅感覺，係咪咧？好特別嘅景色喎。雖然行到好攰，但我覺得好值得。推介。呢度咧就係個 Big Boiler， 佢話咧嗰啲溫度咧係會高到161度，不停咁煲緊啲煙。哇！啲煙誇張啊！呢度就係有好多 sulfur 嘅味道，真係聞到好似臭蛋咁樣。哇！呢度真係真實嘅溫泉啊，係可以淥死人嘅溫泉啊！哇！好誇張啊！真係。我其實估唔到呢度有得睇呢啲咯。Mini version of Yellowstone。係咯。我哋兩位朋友衝咗出去游水喺個咁靚嘅 Lake Helen。呢度咧就係我哋琴日行嘅 Lassen Peak 啦，跟住呢度咧
我哋琴日咧視頻上面見到個湖咧就喺呢度睇，所以我哋兩個喺度游水，睇到都覺得好舒服啊。不過我着長褲，所以我淨係浸下隻腳。頭先行完個山咧，浸一浸隻腳都覺得好舒服，爽，睇到佢哋都開心。This sounds important. Yeah, it does really important. How do you survive a horror movie? Be the main character. Kill yourself. It's really simple. Don't overthink it. Want to know the answer? Go to the living room. In a conversation with Jim. 又係一個快樂嘅旅程，期待我哋下次再去邊度一齊玩。下個星期我哋又會去邊度呢？記住敬請留意啦！今個星期呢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